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咪啊。好多香港人咧上到嚟大灣區買樓，唔係唔願意，都唔係話冇錢，而係有太多嘢嘅擔心啊。擔心自己買錯啦，又擔心貸款麻煩，更加擔心咧後面辦手續搞唔掂啊。其實最擔心咧就係自己俾人揾笨。其實我帶過嘅香港客戶咧都差唔多嘅，並唔係個個咧都可以好快咁適應同埋熟悉嘅。最緊要咧就係國內辦手續嘅流程啊，同香港真係唔一樣嘅。今日阿咪同大家嚟講下咧，香港同埋國外嘅華僑嚟中山買樓嘅流程同埋嗰個步驟嘅。咁我哋係世紀21公司啦，簽約咧都會係世紀21公司去幫你完成簽約嘅。咁我哋係成交之後咧，先係我哋服務嘅開始啊。咁如果你睇啱呢層樓之後咧，我哋首先會幫你同業主或者係發展商去劈價嘅。跟住咧會幫你解決埋匯款同埋簽約嘅阻滯，跟住又幫你預約辦事單位啦，同埋陪你一齊去打印所需文件咁樣嘅。最後會陪同你辦理埋房產證啦，同埋我哋嘅房屋水電、天然氣等等嘅，咁令到你咧順利買到，過程咧係冇煩惱嘅，唔會一頭霧水。到呢度咧仲遠遠未結束㗎。咁如果有需要裝修嘅朋友咧，無論你係大裝修抑或係小改動，我哋都會幫你去跟進，去幫你去處理好。即使係幾千蚊嘅裝修，都會幫你跟進到底，令到你滿意為止。仲有個最重要嘅呢，就係如果你買完樓或者係租完樓，想辦理中山嘅居住證同埋醫保嘅話呢，咁我哋都會陪你去辦理埋呢啲所有嘅手續嘅。咁如果想辦理醫保嘅朋友呢，其實你係需要先辦理個居住證嘅。咁辦理居住證嘅時間呢，係有30日嘅。咁每年嘅9月至12月係辦理醫保嘅時間啦。中山嘅醫保講緊一年咧係809蚊幾啊，所以咧而家呢個月份買樓咧係啱啱好嘅，因為你買樓過戶嘅時間1到2個月，咁同埋辦理居住證嘅時間咧就30日嘅，咁啱啱好咧係可以趕上9月10月咧嚟辦理我哋嘅醫保啦。咁我哋都會順利咧去幫你辦理成功嘅。另外咧，我哋喺中山度住咗咁多年，飲飲食食，我哋肯定係最清楚噶啦。只要你嚟到中山咧，我哋即刻將我哋知道嘅美食推薦俾你啊，等你輕輕鬆鬆咧就可以食到中山嘅地道美食啦。即使你嚟中山冇揾到啱嘅樓盤，咁你嚟到中山試咗美食，識多個朋友都冇壞啊！你話係咪呢？今日阿咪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。咁如果有任何問題嘅，可以隨時聯繫我哋，問翻我哋啦。咁下一期咧，我會推薦2個靚租盤俾大家嘅。一個咧係1100蚊，家私電器齊全嘅租盤，公寓樓嚟㗎，酒店式管理啊，非常之靚。第二個咧就係我哋正正經經嘅住宅啦，3房108方嘅住宅，同樣咧都係裝修好嘅，家私都有埋。咁想睇呢2套租盤嘅朋友咧，就要跟翻我哋嘅頻道睇下阿咪推薦翻呢2套筍盤俾你去參考下嘅。咁我哋今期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拜拜。